哦，你好啊，你係一個女仔啊，定係一個女人啊？好後生喎。看咗我故事，你就會知道我寫嘅女仔定女人咧。哦，你好啊，呢個妹妹仔嚟嘅喎。啊，妹妹仔啲咩事咧？嗱，嚇咁特別嘅，我好驚。我哋呢度要有語言識別嘅喎，如果你唔好隨便亂報年齡喎，唔啱年齡嘅。嗯，哦，唔好意思嚇，因為啱先咧拖咗一段時間，點樣啊？分享下你嘅故事啊！擺入匿名連線係咪冇人知道我是邊個啊？你心理壓力好大係咪？嗯，係咪？你係匿名連線，係啊！直播間入邊或者你哋有冇人知道佢係邊個啊？我唔知道你係邊個，我可以用人格保證，我係唔知道你係邊個嚟嘅。嗯，我唔知道啊，點樣啊？我依家就是困擾我嘅問題，就是我交咗一隻男朋友，但是我屋企嘅事有啲難過。係咩事啊？冇人知道你係邊個嚟嘅。嗯，唔夠膽講。就係我交嗰隻男朋友，但是我好怕我媽咪攞個意見知道。點解啊？其實我媽咪唔係我親生嘅媽咪，唔係你親生嘅媽咪啊？係我親生媽咪係我依家嗰隻媽咪嘅家姐。咁點解你叫你咁即係你姨媽係咪？咁係咪即係你大姨媽啊？我靚妹啊，妹妹講嘢啊！我親生嘅父母，我聽唔到你講嘢啊！你再講過啊！哦，我親生嘅父母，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而家嘅媽咪唔係你親生媽咪？我親生嘅父母已經過世啦。過世啊！即係你大姨媽，即係你大姨媽，你而家叫緊嘅媽咪係你嘅大姨媽係咪？佢收養咗我，哦，但係我姨丈佢冇認我，你姨丈唔認你啊？佢唔準我有佢做爸爸。唔準佢叫你，咁唔準嘅，唔準你叫佢爸爸，咁唔俾叫咪算數啦。佢一直都想我媽咪開一隻細路仔俾佢。開一隻細路仔，即係生一隻細路仔係咪啊？咁佢冇仔生嘅咩？你嗰個媽咪？我媽咪好多年都冇生出來啦。啊！後尾你我點知啫？後尾做乜嘢啊？點解你聽唔到我講嘢嘅咩？呢個妹妹仔有少少卡。有少少卡，信號唔好係咪？啊，你繼續講啦。因為我姨丈佢是做一啲生意，然後有啲發達啦。有冇人聽得明啊？我唔知搞乜春喎。我姨丈是做一啲小生意嘅，佢見我媽媽冇得生，佢就再出嚟揾女人。發達啊！佢發達啊！啊，佢好有錢。出嚟揾女人，後來俾我媽媽知道之後，呢兩隻人就爭交打交。我姨丈打到我媽咪好傷。你姨丈打到你媽咪好傷啊？咪叫媽咪報案咯。我媽咪離婚。咁要報案先得㗎。但就在2年前，我媽咪把我同我姨丈關咗一隻房間，佢叫我幫我姨丈睡瞓覺，生咗 BB。生咗 BB？ 佢叫我同我姨丈搞生咗 BB。我而家聽得明啦，理清楚。咁你應該好細個㗎咋話而家？嚇？依家差唔多出嚟做工啦，20歲。20歲啊？我當時肯定是。你等下我，呢個叫做豬豬檸檬草，我係賣貨㗎，我確實係賣貨㗎，我冇講大話，我到最後都係賣貨㗎。我一開始咧我就係講療程咁，然之後賣貨有咩問題啊？有乜嘢問題咧？我唔知道有咩問題喎？呢個朋友仔我有咩問題啊？我賣貨冇問題啊？係咪先啊？我最起碼我冇叫人哋殺啲咩禮物俾我，我最起碼冇人去 PK 啊，去圍票啊，我行得正企得正，我有咩問題啊？我真係冇問題嘅喎，大佬啊！而且我賣嗰啲嘢又唔係差過人，我真係唔明白嘅喎，你想點樣啊？我唔可以俾條生路我行咧？我講真嘅喎，作古仔又話我請人上嚟作嘅，賣貨我又係揾人嚟去買嘅，我真係唔明白。我都已經講咗啦，你明知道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㗎啦。但你依然日日喺度講冇意思㗎，我已經你錄咗屏㗎啦。我請人翻上嚟講故仔，講完故仔我就賣嘢嘅。喂，你好啊。你好。點解你成日咧好似有杯茶喺嗰度嘅？我冇知啊。你冇知？你嘅意思係你而家20歲啊？我依家20歲。你生咗個細路哥？
冇係兩之前我姨媽因我幫姨父姨丈生咗細路仔，我唔肯啊，佢就強硬碌我嚇、生關係。我都唔知啱乜嘢，佢同你發生咗關係啊？意思就是我媽咪因我攞我姨丈生咗細路仔，因為我媽咪冇生得。啊，冇生得。咁你繼續，你不如你講埋呢個故事先，我都好想想。我媽咪冇生得，然之後呢，佢就叫我幫我姨丈瞓覺生咗 BB，當時我唔願意，但是我姨丈就硬搞咗我。咁你咪報案咯。但係當時我仲在讀高二，我媽咪怕我亂講嘢，佢就冇俾我讀書，韞我就屋上。韞喺屋上啊？嗯。我啱先聽你講嘢，你好似關注咗我好耐嘅喎。嗯。當時都你關注咗我好耐啊？啊。啊，你繼續講啊。咁點解咧？你唔揾啲人嚟通過人嚟幫手嘅？你幾時關注我啊？2年前。咁點解你唔連上嚟啊？2年前我未成年。咁你未成年，你都可以連噶嘛？但係當時你直播間話不夠18歲不能連線，其實我當初就想到你連噶啦，但是冇得連。你當時係想連我噶？原來。嗯。對唔住啊，我真係我都唔知道咁樣啊。你嗰個語言組織能力有啲差喎，妹妹。其實呢件事係點樣噶？不如你講講啊。其實呢件事就是我媽咪佢冇生得細路仔，然之後呢我媽咪唔想我姨丈出去揾其他女人，佢就因我幫姨丈生咗 BB。啊。然之後咧？然之後我唔願意我姨丈能搞咗我，但是後來真係生咗隻 BB。後來真係生咗隻 BB。嗯，我當時真係好想同你連線，但係我靠我媽聽到，所以我唔敢連線。哦，我明啦而家。其實我當時想連上嚟話俾你聽，我好想讀書，我好怕我姨丈教我好怕 BB。我當時真係唔知點算。點解當時你唔報案嘅？我媽咪攞我姨丈韞我咗屋企，直到 BB 出世。唉，好大壓力啊！呢啲咁樣嘅故事，我真係唔知道當時啊，我當時我真係唔知道我講咗呢句話咧，會影響人哋一輩子嘅。嗯。我當時係咪講過呢句咁樣嘅話噶？直播間嘅朋友仔，我想問下你哋，我係咪真係講過咁樣嘅話噶？當時我媽唔俾我話俾其他人知，佢又講我亂講嘢，就冇俾我讀書啦。我高中都未畢業。對唔住啊！我當時係講過嗰句話係咪啊，小夢兒？係啊，真係當時咧，如果連咗上嚟，可能唔會咁樣。你繼續講啊。後來我唔係有咗咗 BB 嘛，我 BB 從出世一直都是俾我媽咪帶，由我媽咪到媽咪。由你媽咪做媽咪。咁叫你咧？叫姐姐冇？咁點算啊？其實我好心痛，但是我生完 BB 之後呢，我媽咪就怪我去打工啦。去打工啊？依家我嘅隻 BB 不識行路啦。我好沉重啊！聽到呢個故仔。咁然之後咧？但係依家我一會睇我個 BB，我姨丈就要教我。我依家識得嗰隻男仔，我想攞佢拍拖，但是我又抗我姨丈知道，我又抗佢知道我隻 BB 嘅存在。點算啊？點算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乜意見啊？我好中意依家嗰隻男仔，但是我好抗佢知道 BB 嘅存在，我又好抗我姨丈知道我男朋友，因為姨丈佢冇俾我拍拖啊。我連一個倒數第一個啊，我睇下邊個嚟啊？喂？呢個人出唔到聲，呢個叫做希望在明天嘅，佢咁得閒嘅。喂，你唔好開嗰個乜嘢喎？喂，連咗我呀？係啊，連咗你啊，但係嗰個女仔可能語言識別唔到，或者講到應該係唔夠年齡定係點樣？喂，個女仔喺邊度啊？我在記。你好，希望在明天。
好，我同你講句嘅，靚女ơi，你而家識要揾食走啦，靚女ơi，唔好娶嗰個家啦，走唔到啊！走啦，我對我隻 BB 係有感情啊！有病情都唔好理㗎啦，你顧翻你自己好喂，有啦。感情嘅，你識唔識聽㗎？啊，有感情係嘛？有感情都走啦，你生佢出嚟都叫你叫姐姐，應該你媽咪真係，你明嗎？唔係啊，我想問下你咧，你邊度人嚟嘅妹妹？我茂名人，茂名啊，佢真係茂名喎，如果係咁樣嘅，唔知佢真係假咯。茂名啊，聽佢把聲都好似茂名嘅喎。我聽佢好似廣西咁。唔係啊，佢茂名嘅，佢話佢自己茂名啊。喂喂，你好啊，喂，聽到啊？係聽到你講啊。我呢個女仔應該真係要走啊，唔係係啊走嘅問題，首先要報警。唔好報警啦，算啦，走啦，自己識到揾食。佢呢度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即係話你咁咪我走咯，因我實業懷胎，你走啦，你而家識到男朋友，唔好娶嗰個家啦。係走唔到佢㗎呢啲嘢。我隻 BB 我實業懷胎，我真係唔捨得佢。咁你唔捨得你點啦？你而家你一意見個 BB，你個意長又威脅你，你明唔明啊？我怕那隻男仔會知道我 BB 嘅存在，我又冇離得開我 BB。你直接離開嗰個家，嗰個家威脅咗你喺啦，靚女。我聽到你我都心埋嘢陰公。唔解決咁嘅問題嘅話，永遠都會有咁嘅事嘅喎。佢以後點拍拖咧？佢依家仲後生，佢永遠都攞呢件事嚟威脅佢嘅喎。但我個 BB 佢真係好得意，佢好乖。咁你點啊？點咧？你點咧？報警啊？你報警就報警，個男仔又知你咯。報警你又對唔住你阿姨啦？你認為？唔報咁你阿姨長又要坐監，而嗰啲去踩車咯其實呢個咁嘅男人一定係真係要去坐監啊，因為佢仲未成年，佢就搞咗佢啦。喎。咁你問問個靚女忍唔忍心啦？你問問個靚女，如果可以咁做，你都要行咗，你要咁樣做。其實呢啲嘢真係㗎，你即係放過咗人哋，真係難為咗自己啊！報唔咗警啦，都幾年啦。咁係乜嗱？又唔報警，又唔走，咁你咪好痛苦咯。咁佢可能時不時都係威脅佢嘅喎。係啊，當時我就好想練小遠姐姐，但是當時未成年，我冇練到。我想同你講下，靚女，即使呢個男朋友係好中意你，當有一日佢知道咗你呢個情況，無論你結咗婚，仲係同佢生個小朋友，你都係解決到唔到呢個問題嘅。當你姨丈再威脅你嗰時，你頭家都係會散嘅。到時多謝欣你希，多謝晒你，非常之感謝。喂啊，喂，你好啊。喂，你講嘢啊。即係你姨丈，你未成年嗰時候，俾佢搞咗你嗰時候，你有冇諗過求救啊？佢俾人困喺度，我驚我求救唔到。求唔夠到。係，佢當時係咁講嘅，即係俾人困喺度，即係佢媽同埋佢姨丈一齊困緊佢。佢當時係講唔到出咯，嚟。瞓嘅上二樓咯，頭先講。我當時我係想練小遠姐姐嘅，但是佢話唔得練，我又冇辦法。你當時練到呢個姐姐，你應該報警處理啊嘛。我想練，但是我未成年，我練唔到。靚女啊，而家講翻轉頭冇用啦，而家要講錢先得啦，係啊已經過去啦，嗰啲已經過去冇辦法啦。去求你而家向前講，點樣解救自己？自己點樣可以生存？我唔練麥，但是我打過好多次字，但是冇有人理我。對唔住啊，我當時我都唔知點講喎，而家你越講我越愧疚。而家一唔係就跟住你姨話你唔捨得個 BB，一唔係你就跟住你姨丈講佢哋難聽啲，一唔係咧你就走。即刻過嚟中山。我想問你嗰個男朋友係你屋企附近啊，仲係好近嘅範圍之內啊，仲係另外一個省咧？另外一個城市嘅，另外一個城市，如果你係令到你姨丈都揾唔到嘅，你就斷咗個關係佢，即使你媽都好，斷咗個關係佢，一係就咁，當佢哋死咗。而家好矛盾啊，叫佢捨得個 BB 話，我唔捨得個 BB，我又好而家細就矛盾兩度。係咁啊，即係好好，你但是你二選一嘅。如果你想要翻個 BB，你就要放棄咗你依家嘅男朋友，可以咁講。我可以同你講，即係我哋係過來人，即係講真嗰句，過來人嚟講，你依家男朋友幾中意你都好，當你有發生咁嘅關係，有咁嘅事之後，你成為咗個家庭，佢知道你咁嘅事，始終有一日都係要你掃地出門，好係唔會永遠㗎，真係㗎。就算佢男朋友唔介意，佢嗰邊嗰啲家婆啊親戚介意㗎。係，佢唔會要你入門口㗎，你拉佢生咗都係白生㗎。講真嗰句。係啊，冇錯。作為一個過來人係咁話俾你聽，你想要幸福嘅美滿嘅家庭嘅話，一你斷離你依家所有嘅人際關係，即係你嘅 BB 可以咁講，你嘅姨丈、你嘅媽咪，一係就咁。如果你想徹底啲，你就報警拉佢坐監。唔得啊！你咁唔係啊，後生，我同你講，呢個係後面嘅結果嚟㗎，真係㗎。
係啊，靚預早女啊，有一日發得現到嘅，只係包唔到節火。你咁後生，你點解諗啲嘢咁拖拖拉拉嘅？你要為自己諗下先得㗎。你喺度那個斷絕唔得關係，報警啊！我會害死我媽咪㗎。咁係你媽咪害死咗你啊，靚女！都叫你同佢老公搞啦，你仲諗你阿媽做咩啫？你而家都俾佢生 B B 就報答咗佢算啦。你你媽咪害咗你啦！害咗都算啦，而家見到話唔忍心，見到你咁樣啊！見到話唔忍心又佢哋議長要踩車咯。係啊，即係可以講，唉，你嘅認知啊阿媽，十年前我媽咪嘅收養咗你阿媽有冇諗過我媽咪冇收養我，我依家冇活到幾日，我唔得。咁係咯，叫唔可以報警嘅，叫唔可以報警結算數啦，走嘅算數啦，靚女。一開始連埋我都教你走嘅算數啦，對得住你阿媽咪噶啦。如果你選擇走，你就選擇咗唔好要個 BB 啦。你媽咪真係可以講，如果你真係唔忍心，即係可以咁講，作為一個女，真係唔忍心傷害自己媽咪，都係有噶。你睇係啊，下，叫你可以咁講，冇今日啦，見到話餓死街頭啊，冇橋就係。係你要可以咁報答講，佢係都係。如果你想你自己幸福，你真係噶，你就當面拉你媽咪講一聲，我墮冇咗，唔係個女都唔係我㗎，就算係呢個小朋友唔係我㗎，斷咗佢嘅關係，知道喎？報答咗你啦。係咯，我愛我 BB，但是我唔中意我兒子啊。咁你冇辦法啦，你坐建築揭先得㗎，你咁後生諗乜嘢咁拖拖拉拉嘅，你佢佢親生骨肉嚟㗎，佢唔會害佢嘅，放心啦。我唔中意我兒子，但我兒子好中意搞我，我唔明白。咁你就要走咯。邊個男人唔想搞女人㗎？邊個為什麼我都生咗 BB 咧？佢教我。你太單純啦，靚女。因為你唔識反抗佢，你知唔知道？佢覺得係啊，你留喺嗰度，阿靚女，你留喺嗰度只有係死路一條，就叫毀咗你一世。又同你講啦，你俾你議長我都同毀嘅。係啊，我都同佢講啦，只有一次同埋無數次，係冇2次或者3次呢個機會㗎。呀，我都叫你走，唯一個方法就係走，你而離開呢個傷心地。你有個細路仔喺呢度，你就唔敢走。我好愛我個細路仔之前，佢話好講我生咗細路仔之後呢，佢就冇教我咋，但佢唔聽，一生咗呢，繼續教我。男人講嘅口你聽都係唔得㗎，因為你入世未深，即係講真句，一你未結婚，二你冇人即係世道係咩樣，你自己真係冇搞清楚㗎，你太單純啦。男人講口真係你腎一成真係雙目失明啊，講得啱嘅，真係㗎。信佢講，唔好信嗰個男人講。嗰啲男人嘅嘴真係好花 fit 㗎。你走啦，靚女。真係應該走啊！同你講，你同你阿媽傾都冇傾啊！如果唔係，你當面同佢講啊，佢第唔好佢韞住你啊！你唔好傾，佢瞓住你不但止，又嬲低線上，佢議長又要威脅佢，搞散你頭家，你喺邊度成立一頭家，佢又走去搞散你，你唔好同佢講，走你而家走。問題就是我個 BB，我男朋友佢又對我好好，我又好中意佢。咁咪咯，我教你啦， BB 啊！我教你啦，你走啦，你走啦，真係你唔可以留喺度。你都話你好中意真係茂名人，咁你一世就咁樣咁搞咯喎！冇必要去呃人。唔係呃人啊，冇人講你呃人啊。咁你講下茂名話啦，我見到有人懟你係咪？係為什麼有人講我呃人呢？嗰啲係咪茂名話嚟㗎？嗰啲人食飽還冇平時喎，嗰啲人。我唔知啊，因為我咧，我見阿可樂講咧，同佢啲口音差唔多㗎。我同阿可樂講嘅口音差唔多㗎，佢同阿可樂嘅口音。你好，大頭。靚女。你好。係點樣啊？我發表下意見啦。呢個靚女啊，依家咁啊，第一個要即係唔好心軟啦，一定要去報警。因為佢呢個養父養母啊，真係唔係人嚟啦，可以係啲禽獸嚟㗎。佢老母執佢翻嚟養嘅，即係養佢嘅情況底下，將佢咁樣，已經係將佢出賣咗㗎啦。啊，呢種行為可以講得咧，就係真係佢直情係未成年少女，佢呢種係強姦未成年少女，呢種起碼要10多年㗎，起碼要我違規可以講，佢呢種情況，佢依家仲後生，可以早少少，即係同個男朋友講清楚佢，睇個男朋友接唔接受得到，唔接受得到嘅情況底下，直情去報警，即係男朋友守在佢同一陣線上，可以真係愛佢嘅情況底下，好多人會同埋佢一齊去處理呢件事情。如果唔幫助佢嘅情況底下，要佢自己去報警處理咗呢個養父。我害咗我媽咪㗎。養父，我聽得出佢係無名人嚟㗎，無名嗰邊啲人嚟嘅，因為我有好多客人都係無名嗰啲朋友啊，咁樣講嘢係學得佢嘅口音嘅，佢仲後生，如果佢執翻個細，老細唔好講啦，你頭先我同講嘅，我要報警啊！阿妹仔啊，我依家真係好。你我媽咪唔知入唔入你個直播間，我驚佢聽到之後。嗱，阿妹仔啊，就算你報咗警之後，你呢個養父以後都唔夠膽再去搞你，再去成係。如果再去搞你，你就
你報咗警，就算成立都好，你攞翻個細路，翻呢個細路，你唔知咧翻嚟你係父母你計數，你攞到翻你嘛，自己養翻個細路嘛。唔得嘅情況底下，你個繼父再搞你咧，你就報警，告佢強姦你，捉佢入去。你如果係當時同佢發生關係嘅時候，未成年嘅啫，未滿18歲嘅時候咧，我開門即係未滿18歲嘅時候，佢係強姦嘅，即係佢係屬強姦嘅。判佢13。你一定要報警處理，因為佢每一次佢翻到去男人翻到去有個妹妹仔咁後生，肯定每一次都想要啦，見到你想要啦。佢依家執住你個仔，你唔好話你個老母養大你嘅，依家個養母養大你，佢都唔係人嚟，佢係隻狗嚟嘅。正常一個如果係養母咁計數，唔會係對一個自己嘅養女婦咁嘅。係啊，佢支持你，我已經出賣咗你，出賣咗你。B B 但是我冇養得起。你係話失禮你哋茂名人啊？你話個男嘅失禮你哋茂名人，就係呢個女仔啊？佢呢個女仔佢就係想有個依靠，佢已經佢未有個生存。我唔明白佢有咩錯。如果你話呢個女仔失禮呢個茂名人，我唔明白佢做錯咗啲乜嘢。走到出嚟或者係我媽咪佢本身佢就是唔想我姨丈出去揾女人，佢以為我幫佢生咗 B B，佢就唔就出得揾女人啦。你如果你係咁，你肯唔肯做嘢？你係肯做嘢揾個即係有得住有得成係照顧佢哋啲家頭細務同埋你養我俾你養埋細路。等陣我想問下，你成日話你媽咪咁好，你媽咪係點樣對你好咗？點樣對你好咗？我想聽下。我12歲嗰年，我父母唔在嘅，是我媽咪親手來收養我嘅。收養你，然後咧？要唔要你做嘢先？係咪當你公主咁先？佢當你係公主都係啊！佢做出咗呢個行為，已經係唔當你係我住。唔係，我而家想問你，你而家生咗，如果比如你生咗個小朋友，你想唔想你小朋友？如果生咗個男仔，你想唔想佢去做販毒啊，或者去做違規姐姐，都冇㗎。我意思，你想唔想你啲小朋友做咁嘅嘢啊？你自己諗一諗。你自己作為一個母親啦，你想唔想你自己小朋友做咁嘅嘢？你唔好話你媽咪點樣好唔好先？你想唔想你自己小朋友做唔啱嘅嘢先？阿妹仔啊，你可以同你而家男朋友講，問下佢，即係我發生咁嘅事，你接唔接受？我唔接受，我就分開有個細路，我哋可以攞翻嚟養。佢話唔接受嘅情況底下，我俾你嘅意見堅決去報警，捉咗呢種人去，呢種唔係人嚟嘅。係啊，我都覺得係堅持咁樣。我覺得係堅決係要做咗，因為呢種事情咧真係唔係一個正常嘅為人父母嘅做得到出嚟。你驚你就要警，要嗰啲嚟幫助你啊嘛。我係有得幫助你，可以聯繫下小丸啦。你話齋，我真係有咁嘅情況，同你開一場專場。你有啲咩嘢？你話想揾嘢做，你嗌唔嗌得到辛苦？如果你嗌得到辛苦，我都有一個家姐，就快即係從美國翻返嚟啦，中咗風要照顧啊，我哋都要揾人24小時照顧嘅。我哋都可以。你話齋工資係大概係幾千蚊嘅。有嘢做，我在城市入面打流水線。咁你可以，你話齋你可以，你動翻個細路，咪可以同你嗰個男朋友可以。呢個咧唔係話可憐之人咧就必有可恨之處，係因為咧佢嘅原生家庭有關㗎。佢原生家庭導致呢個小朋友咧佢性格懦弱，嘅時候咧佢永遠都喺弱勢嗰度。如果唔係嘅話，佢就唔會俾人得逞。我唔知道我2年前咧錯過咗啲乜嘢，做錯咗啲乜嘢，但係我個心好難受啊！聽住我都唔夠膽出聲。因為你一個好難話。係啊，好難受，因為我唔夠膽出聲，因為我當時應該真係講過，未夠18嘅唔可以練上嚟。可能都係因為我間接而導致呢個女仔錯過咗好多嘅東西。唔係啊，小遠唔係㗎，其實咧係個父母係個母親嘅關係，導致佢咁樣係嘛？我都唔夠膽出聲，整場直播。呢啲係佢係即係佢父母係一直係畜生都不如啊，先會有呢種事情發生啊。係我即係話我成場直播我都唔夠膽出聲，因為呢個話題。姐姐，我想問下咧，阿大頭，唔好隨住先。姐姐，我想問下咧，佢哋兩個收養你嘅時候咧，佢哋身邊有冇細路仔㗎？冇。我咁係我媽咪一直都冇生到細路仔，然之後佢因為我攞個姨丈生啊，佢阿媽生唔出，所以就佢姨丈就夾硬冇得生啊。咁啊係，佢阿媽係生唔出，又然後佢姨丈咪佢阿媽唔想佢姨丈出去揾女人，咪逼佢生咯，強姦咯，佢等於啊。關到嘅喺樓上關住啊嘛。我咪咁咪等於強姦咯，等於。係啊，呢啲係屬於強迫性，你係可以報叔叔嘅。根本。但係你依家我頭先聽到一陣就係你依家仲係有一種咧係。家庭嘅缺愛，你唔敢走出，你唔敢走出去，你係咪驚冇咗你阿媽嗰份正所謂嘅嗰份愛？我唔報得嘛，我 B B 好細啫，佢唔可以冇咗我爸爸。你一定要報啊！你唔報案，佢會長期咁佔有你，搞到你差唔多你就算揾個男朋友俾佢知道你以後有呢種事情，唔同佢坦白。你個 B B 係男仔定女仔啊？我想問你 B B 男仔定女仔啊？男仔。男仔有咁嘅爸爸，你覺得佢會唔會影響咧？你覺得會唔會影響？媽咪對我 B B 好好嘅。
你即係你話唔想冇得咁嘅爸爸，佢無非都係想你生同佢老公生個仔啫嘛，梗係好㗎，而且你又得償所願啦，又係個仔啦，梗係好㗎。到時個 B B 見到佢搞姐姐嘅話，咁你覺得話好唔好咧？因為我叫你都叫姐姐啦。不如咁樣啊，你聽我一句啊，好唔好啊，妹妹啊？你聽我一句啊，你而家仲後生㗎。你走去咧，如果個女仔、嗰個男仔咧，佢好中意你嘅，你話俾呢個男仔知，你而家就係咁樣嘅狀況，你問下佢能唔能夠接受你。如果佢話佢唔能夠接受你嘅咧，你就唔好同佢一齊啦。如果呢個男仔話我接受你嘅，你就同佢拍拖。仲有就係咧，你相唔相信我啊？嗱，你呢個姨丈咧，佢好有錢下噶嘛，佢有做生意噶嘛。其實你媽咪都防住你翻去嘅，我相信佢會照顧個小朋友，照顧得好好嘅。你可唔可以咁樣啊？你咧等個小朋友大啲，你先至再翻去啊？我捨得。但你冇捨得嘅話，你一直係咁樣嘅喎，你一直好難受嘅喎。我哋人生之中總會有抉擇嘅喎。你依家就係人哋就係攞個細路仔牽你翻去。男朋友佢會嫌棄我。嗱，佢嫌棄你嘅話咧，呢個男人咧就唔值得你去愛嘅啦。唔係小婉啊，直情唔可以容忍啊！你點會咧？如果我愛呢個女仔嘅，我點會去乜嘢咧？我點會去介意佢嘅曾經咧？佢話愛個女仔，我話佢一個繼父一定要報警捉咗佢先。嗱，如果佢要挾你咧，你就報，你話俾佢知你報。佢而家佢肯定唔捨得嘅。你話你男朋友嫌棄你嗱，你嗱咁樣嗱可以咁樣同你講，因為你同佢之間有個仔喺度，個仔係實質證據係現實證據。如果佢咁去報嘅，即係如果佢再係咁樣去騷擾你嘅，你就自己默默咁樣去報叔叔，然之後咧同叔叔講，我有個現實證據就係個仔。係啊，到時咧，叔叔咧帶埋個仔同埋佢去驗嗰個親乜嘢關係咧？唔係啦，因為咧呢個小朋友咧喺你未成年嗰時咧就有噶啦。你如果要挾你咧，你就話俾佢知你報咗佢。咁如果報咗之後咧，你就要踎監。我帶埋個小朋友，我自己生活。因為個小朋友出咗世，你個年份係冇得改噶嘛，冇得假噶嘛。佢未成年嘅時候，所以我上嚟就係想話俾你聽。咩佢有咩㗎？嗱，所以我上嚟就係想話俾你聽，因為你個仔已經出咗世，佢已經係個現實證據，而且係足可以帶佢哋兩個去驗親子關係。呢個法律嘅責任，你嗰個禽獸佢係絕對走唔甩嘅。你如果真係想有自己下半生幸福嘅話咧，你就要企硬你嘅立場，你要企硬你自己嘅思維，你唔可以俾嗰啲所謂缺失嘅家庭溫暖去綁死你。如果我報咗叔叔，然之後呢，我姨丈佢有咁你不如咁樣啊！你而家你暫時唔報啫。如果佢威脅乜嘢你嘅話咧，你就一定要我報啦。我話呢啲佢唔夠膽噶啦，因為佢有頭有面噶嘛。咁佢老婆咧又湊住你個細佬哥，其實佢乜嘢都滿足噶啦。佢而家咧就係希望你仲利用你年輕嘅身軀咧去滿足佢某啲嘢嘅啫。你滿足佢某啲嘢嗱，我依家咧就懷疑咧，唔係我妹仔啊，你可以留低個聯繫方式俾小婉，你唔夠膽打電話咧，叫小婉錄個屏，我同你加佢微信發俾佢聽下，我發俾佢睇下，佢就知道咩事情啊，佢唔夠膽做呢啲事情，因為只有捉到去嗰度冇指數。我話俾你知，佢可能如果係咁樣嘅話，佢個媽咪已經入咗我直播間啦。嗱，我仲講多一樣嘢俾你聽，因為你腳頭好，你第一胎就生仔。如果佢仲係咁，佢兩公婆仲係咁樣精神 PUA 你，唔放過你，要你翻去嘅話，分鐘你翻去之後，你仲嚟多個二胎，你仲走唔到，你更加走唔到。我話俾你聽，呢個絕對係因為嗰個。你信唔信啊？佢第一胎就生個仔，因為人哋有錢，人哋認為呢個女腳頭好啊，第一胎生個仔啊，我又有錢，我又可以養得起佢啊。如果佢翻到嚟，佢繼續對你做呢啲嘢，而且你又屈服嘅情況下，分鐘有二胎。就算生係啊，佢翻係啦，如果你有二胎嘅話，你更加走唔到，你一胎都走唔到，你二胎你仲走得到？係咪先？姐姐，你話呢？我就話俾你知，我啱先咪講俾你知咯。你呢個小朋友咧，佢應該會過得好好嘅，因為咧你姨丈有家財，你姨媽咧會好愛佢。又係而家你唔捨得嘅，你大啲再去諗辦法去再見個小朋友。如果佢要挾你嘅嗰個男嘅，你就直接同佢硬掘話俾佢知，如果係咁樣嘅我就報。我已經揾好晒律師㗎啦。唔使啊，你留低個方式俾阿小婉，我叫阿小婉嗰啲度留俾我哋，叫佢睇呢個錄屏，或者同佢講呢個情況啊，唔咩我哋全部去報警處理你啊咁樣。呢家好容易啊，我只要有個電話在度可以查得到佢真實姓名。阿大頭放心啦，今日肯定有人錄屏㗎啦，佢走唔到嘅。你聽我講先警，佢只要有個電話在度，有個城係在度，我同佢講明個情況。我喺呢度澄清一下嚇，阿小袁姐姐咧只有呢個號同埋個大號，其他啲錄屏咧係與小袁姐姐無關㗎，你哋可以錄下屏啊。因為咧我唔識得錄屏嘅人嘅，咁錄屏嘅人咧你注意你自己，如果你哋自己要錄屏嘅話咧，你哋自己咧你要注意下人哋嘅私隱啊。要保護下嚇，唔好人哋啲冇匿名嘅，你又錄埋出嚟，你唔擋嘅話咧，到時候咧與本人無關嚇。你最好上開嗰啲全部打格仔啊嚇！你嗰個呢家話嗰個養母啊，你都唔好翻去，唔好同佢接觸啦，冇用嘅呢個人，即係一樣係隻畜生嚟嘅。佢可以對你養大咗，仲係你家姐個女嚟先，即係差唔多係佢家姐個女嚟先。12歲拉你過去養到你依家咁樣，俾佢老公咁樣，即係做正常一個人係做唔到呢種畜生行為嚟嘅。
啊，佢就算俾佢老公要缺點都好，我同講，正常一個有思維嘅人，真係冇做唔出呢堆畜生嘅行為，呢啲係真係好文盲，好冇。其實妹妹，我真係話俾你聽，佢收養你嗰時已經係有目的㗎啦。即係講真，因為佢後生啊嘛。係啊，你後生嘛，你餐飯你食就可以拉佢代嗰種啦嘛，係嘛？拉佢生 B B 啦嘛。啊妹妹你今佢自己有目年幾大啊？的㗎。妹妹你今年幾大啊20歲佢係咪？ 20，你今年先20歲，所以佢呃你翻去咧係應該會再叫你生二胎，因為你仲後生。絕對嗱200%，因為你真係你腳頭好，你第一胎就係仔。仲有你依家如果將個 B 擺喺度俾佢養，因為佢哋嘅目的就係個 B，佢哋得到個 B 咧，佢哋一定會對個 B 超好，非常之好，一定會呵護備至。所以呢樣嘢咧，你唔使愁你個 B 喺嗰度咧，會得到啲咩不公平嘅對待，因為佢依家得一個，而且又係仔，又係持固定，而且佢仲冇得生。我同你講，佢係對個 B 咧分分鐘好似皇太子咁樣捧住嚟養，係絕對唔會對佢刻薄。但係你必須要走出呢一個狼窩。呢一個係狼窩嚟嘅，係食咗你嘅，你必須要走出去。同埋你個男朋友，你要同佢講，如果一個知道你係咁凄涼，係咁樣俾人呃咗而有生咗 BB 嘅女仔，佢唔接受你嘅，證明呢個男人咧都係自私嘅，都係介懷嘅。哪怕你以後同佢走落去，佢都唔會同你好，因為佢唔體諒你嘅痛，佢唔體諒你嘅痛苦，佢唔體諒你俾人呃嘅嗰種心態，亦都唔體諒你母子分離嘅嗰種心態。一個唔識得喺內心去關心自己老婆嘅人，關心自己女朋友嘅人，呢種男人係自私嘅，我情願唔要。嗱，依家教埋你呢樣嘢。一個男人如果佢接受唔到呢個女人咁凄涼嘅過去，咁痛苦嘅過去，我唔呢個男人你就唔好要，佢就自私。媽咪入來啦，我私聊你，你睇喎，睇私信。咁我放你落去先啦。佢講佢啱先講話咩啊？佢話佢媽咪入咗嚟，我哋唔好講啦。哦，佢自己 cut 咗線喎。佢私信你，小遠，佢私信你。我等下我睇睇個私信啦，我等下睇睇啊。我等下睇睇佢個私信啦。啊，妹妹你喺唔喺度㗎？妹妹你喺唔喺度㗎？啊！如果你聽我嘅話咧，你話俾你男朋友知啊，你勇敢去愛啊！如果佢介懷嘅，你就算數啦；唔介懷嘅，你勇敢去愛。你而家咧走出去打工揾多啲錢，你而家咧走出去揾工啊，去打工啊，去學多啲嘢啊！因為你仲年輕，你先至得20歲，你要去揾多啲錢，你要強大起嚟，你先至有機會咧坐低呢個男人嘅，同埋呢個女人嘅，或者你個內心對佢哋嘅感情好糾結。如果好糾結嘅話咧，你首先咧你就要強硬你自己嘅姿態。如果佢威脅你嘅，你就必須要強硬起嚟，你要同佢對抗，就好似可怡咁樣，邊個蝦我嘅，邊個蝦我個女嘅，我就懟翻邊個，為母則剛啊，知唔知啊？